咁嘅，就係嗰種感覺啦，食起身。佢有少少甜口，但係梗係以鹹為主啦。咁喎。咁至於隔離呢度咧，就係燒雞個爐啦。我估嘅咋呢度啊，隔離有個爐就應該係燒雞嘅。呢度咧就寫住台山黃鱔飯，係出口預約啊，唔入得嘅，完全唔係預約，呢個係坐船㗎。係啊，唔入得居路就係咁啦。依家仲有車入去，入唔到去。係啊，依家入到車入到，入到人有人行出嚟啦，不過係爛地啫嘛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啊！又係繼續假期嘅影片啦。咁我而家所在位置係芳村接龍里。咁啊，今日咧就過嚟我哋平時成日去開嘅間餐廳叫金記五味鵝食午飯嘅。不過呢啲都唔係重點，重點係咧等陣我哋咧就想去以前綠居路啊，咁咪拆晒啊，咁啊整咗一個新開嘅叫做藝術中心啊，好似係咁叫嘅嚇，喺嗰度食咯。呢度咧就係接龍里啦，咁啊我哋揀咗一個戶外嘅座位，你唔怕落雨咩？呢度咧過去我哋啱先講嗰度大概開車我講大概10零分鐘到啦。咁啊我嘅計劃就係將架車停喺度去嗰度睇睇，然之後買完餸翻嚟攞架車走咁咯。呢度好似停車5蚊嘅，地台好搞笑，仲有隻舊狗添，下邊嗰隻好醒目啊！上邊嗰隻就好百厭咯，係一講佢醒目咧，佢就匿埋一邊，怕醜。我哋咧嚟呢個餐廳都幾次㗎啦，咁好難揾位嘅。今日因為嚟得早，咁所以有位嘅啫。咁但係咧，我哋係第一次中午過嚟食嘅。呢度最出名就係燒雞啦、燒排骨啦，同埋黃鱔飯。原來咧佢哋都仲有火鍋㗎。今日咧天氣唔知點解凍咗好多，仲有火鍋添喎，試下火鍋。唔好啦。都係食翻啲小菜啦，啲煲仔菜啊、啫煲啊嗰啲咯。呢個就係現殺文昌雞項特價98蚊一隻喎。呢個幾好喎懷澤黑山羊羅非魚開煲，用魚嚟做火鍋嘅。仲有河鮮啦，鱸魚35蚊一斤，邊魚30，羅非25啦，各種方法都有啦。咁至於呢度咧，就係一啲比較有特色嘅菜。其實咧，我哋大家睇咗我哋影片都知道，我哋對豬雜咧就唔係趨之若鶩，又唔討厭。但係咧，我就知道啦，佢哋嘅豬雜咧係幾受歡迎嘅嚇。鮑魚扣啦，魷魚啦，睇緊嗰個佢仲話有台山鹹湯圓，試試佢啦。好啊！咁呢個咧就舊餐牌嚟嘅，咁咧佢哋已經將個價格咧上升咗2蚊咁大把嘅，都好合理啊嚇！燒雞係好出名嘅，我知道，就係仲要係燒土雞嚟嘅。平時我好多時出邊食都係肉肥雞啊，呢度真係用土雞。咁咧68蚊一隻，但係要等好耐嘅。咁再嚟咧仲有燒排骨，好鬼耐嘅一個。燒排骨咧就我哋今次就想食，冇理由次次都食燒雞。呢個先放咗入購物車先。再嚟咧，梗係仲有白切雞啊！今次食呢個啊，白切雞啊，扇雞啊，即係燒排骨加扇雞。嚟到食扇雞，不如翻去嗰個冇所謂啦嚇。仲有顧情蒸魚啊，蒸魚好過啦，魚又得30蚊一條，瘦身丸或者會轉都好食啦，係咪？後邊仲有湯，霸王花豬踭湯，幾好喎！有開車可以考慮埋呢個。30蚊，只不過細份嘅。都要咯。係。要，我想飲，凍凍地幾好嘅，係嘛？仲有浸魚皮餃，30蚊一嚟，嗱唔貴啊！呢啲30蚊嚟，28蚊嚟，啲小菜叫一人一個小菜咁幾好啊！香菇扣就貴啲，56好正常啦。同埋呢個係絲瓜浸珍珠蠔，正啊！又或者豆肚魚啊，呢啲又20幾蚊，呢個又20幾蚊。外邊嗰啲牛肉炒蛋啊，加啲話咩土雞蛋炒咩黃牛肉就 double 㗎啦價錢。呢度唔會㗎啦，九肚魚都係早排食過，大家都知咩價錢咧。呢度係38蚊，多春魚有九肚魚有多春魚一樣價。仲有台山菜花炒肉啦。哇，好大本菜牌，甚至乎五柳蛋26蚊，我哋用呢個作為標準咧。其實五柳蛋嘅呢度嘅價格就唔係好貴。
因為反正有廿幾蚊嘅餸，係味道真係冇。地道好難，即係佢嗰個下限單價平嘅菜有係好多，幾個咯，係嗰啲咧就得一兩個，係呢度咧就好多都係廿幾啦，仲要原價30咪再減到26添。之後我哋又搞咗拗廿毛咪。係啊，剩咗兩味啊！意思就話佢平價菜比較多咧，你可以食多幾款味道，就唔使一款好食就好食㗎，唔好食嘅咧咁啊唔知點辦，下次再翻嚟食過。呢個勁喎，生遮土雞，好啊，38可以啊。後邊啊鵝啊鴨啊咁樣啊，咁仲有個台山鹹湯圓嘅，我記得好似係。因為你係5零我食。哇！仲有土雞，咦勁啊！呢個係咩？呢個係蒸土雞咯，蒸雞你都識整啦，不過冇人蒸得咁冇火候啫嘛，係咪？咁基本上就係咁啦，睇過晒。我哋咧落好單啦，咁啊要咗個排骨啦、遮雞煲啦、黃鱔飯嘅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咧就講下交通路線啦。咁啊最近呢度嘅地鐵站咧就係芳村站，咁啊 A1 出口。咁啊喺呢度出翻去外邊芳村大道東，咁啊都幾多車㗎嚇，但係人係行得到嘅，一路行唔使過馬路㗎喎，一路行過一條天橋，係嗰條天橋咁就可以去到地鐵站㗎啦。咁喺呢度咧就係我哋成日講話去買活雞，即係睇住隻雞生湯，你揀嗰度咧中市直街嗱，全部都係呢啲買餸嘅地方嚟啦。你可以喺半路中間呢度入去㗎咯，係嘛？一路行過咁啊，買完雞啊，坐地鐵走又得。再行過少少咧，就係珠江邊啊嚇，呢個叫做白鵝潭大灣區藝術中心。咁其實咧個名咁複雜係咩咧？就係以前嘅綠居路，就係嗰啲宵夜檔啊，可能呢度有咩喺以前都做過啊，都唔出奇啊，酒吧街啊。煲仔飯啊，咩好嘢食都有晒，而家就變咗呢個藝術中心。咁我哋咧就諗住等陣先去呢個藝術中心睇一睇，行一行先，睇而家變成咩嘢。然之後去市場買餸，買完餸就翻嚟，就翻去咁啊嚇，幾好啊！希望唔好落雨就得啦。話説咧，先頭我哋開車啊，咁咧就經過大家福，我都唔怕開埋名啦。咁我哋上次咪去過大家福嘅其中一間分店食過，就發現好似冇上次咁好喎，我唔怕開埋名啦嚇。咁啊，先頭我哋就諗如果呢度冇位咧，就行路過去對面大家福啦咁。幾多嚟先？咁啊，其實咧我哋係好中意食遮雞煲嘅，所以咧今日我哋嚟到金記呢度咧，又試下遮雞煲啦。咁佢哋啲雞係用得好靚嘅，咁又試下佢哋啲遮雞煲得唔得啊？嗱，首先講清楚先，遮雞煲咧一定係會有油喺個底㗎。咁上次嗰個反而冇油，係啊，咁因為遮雞一定要上次嗰個唔係冇油啊，佢係濕啊，佢係煮好咗掟落去咁嘅感覺咯，可能好似好急。唔係油啊。呢度咧就唔急㗎啦，一啲都唔急嘅。金記呢度就，金記佢哋呢度咧做咗好多年㗎啦。通常急咧，無非都係一個原因係想賺多啲嘢嘅，咁啊賺多啲係無可厚非嘅。但係咧又要保持到品質個噃，咁兩者取其輕啊。因為有啲客人咧，佢老細會決定咯，究竟係做啲唔係好識食嘅客人啦，有陣時係放棄嗰啲成日食開嗰啲客人咧，咁啊佢取捨啦。呢度咧金記咧就仲係會選擇翻老嗰啲顧客嘅，譬如好似後邊啲咁啊，自己帶埋紅酒過嚟慢慢嘆啊咁嘅。好奇幾好食，調味又好。我講呢個。第二，我啱先夾嗰嚿咧肉咧已經係雞胸嚟嘅，啲骨又有味咁咯。雞靚係。土雞啊！係用土雞嚟做燒雞啊，幾難啫。通常燒雞都係嗰啲雪藏雞咁樣，係啊。肉肥雞有肥雞道理，因為肥啊嘛，燒完啲多汁啊嘛，太乾唔得嘅嚇。但佢哋呢度咧係用土雞嘅，仲要又唔難食喎。講明個道理咧就係做呢個芳村多雞。咁啊呢個係其中一個啦，食嚿有骨嘅。買容易嘛，就喺度有少少燶燶地嘅，係咪？啲調味好啊，佢唔係話好多醬嗰啲。嗱，大家見到啊，係幾乎冇醬嘅，係咪？
但係咧，佢一樣係好有味道嘅，苦醃得好，肯定係醃過啦，唔係咩味都冇啦，真係好食。如果係大家福應該嗰間好食。嗯，因為嗰個苦人啊嘛。嗯。隧道口嗰間。老婆嘅意思咧就話，如果要去大家福想再試試咧，就過翻隔離嗰間。係啊，佢兩間店啊嘛。仲有兩間店嘅，呢度叫個唔知咩廣場啊，但係總之叫近芳村地鐵站嗰間咧，芳村地鐵站行過去15分鐘嘅啫。咁喎，嗰間咧就網紅一啲嘅。但係其實依間依度好啊，仲好過上次喺大家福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第一次就好食佢。嗯。份量又夠。真有啲似乜嘢咧？細個啊，阿婆啊煮雞翼咧，仲要係嗰種土雞翼，即係細隻嗰啲咧。咁咧，佢係阿老婆係輕輕煎過嘅，咁嘅咧就係嗰種感覺啊！食起身，佢有少少甜口，但係梗係以鹹為主啊。咁喎，真係幾好。呢個幾錢啊？40幾蚊喎。狗狗都打一次。雞雞啊！你睇狗狗，我一講佢就望過嚟啦，佢隻眼啊，好醒目嘅。我係斬到好大嚿啊！通常遮煲裏邊嗰啲雞咧都唔會斬到好大嚿啊，好似啲size呢嚿已經算大嚿嘅。配菜唔多，老婆意思啊，淨係得幾條葱，咩有少量蒜頭，咁樣啊更容易把控啲火溫度。咁同埋一食嘅時候咧，一早攪勻佢先。咁攪勻咗之後咧，就依家就最好唔好搞嘅，搞嘅嗰啲油咧就見到啊，即係嗰啲燶椒啊，嗰啲燶嗰啲啊。咁如果怕油啊點咧？嗱，夾起佢擺上邊，等我滴下油先。油係隻雞入邊。係，而且咧佢呢啲咧係雞嘅油，就唔係話另外再加落嗰啲油就問題不大，好啲咧，唔好講問題不大咧。咩食剩咧就可以打包翻屋企，今晚繼續炒幾條豆角啊，諸如此類啦嚇，咁又食得翻嘅，幾好嘅。好味啊！佢一咬落去咧，就算先頭嗰嚿雞白肉啊，都係有好多唔同層次味道啊！狗狗要翻屋企咯。係啦，確實欲罷不能啊！繼續食。雞呢樣嘢啊，真係喺廣州揾到都係有好多唔同嘅食法。係嗱，琴日食豉絲雞，又會有撈雞啦，雞煲啦，雞粥啦，多咯。雞啊湛江嘅，有唔同嘅雞種做法喎。嗱，我個雞食到一半啦，過嚟睇下師傅整煲仔飯啦，話唔定呢煲係我哋都唔出奇嘅。佢係阿師傅先炒好啲飯，炒緊啲飯。咁啊炒到差唔多啦，咁然之後咧就揼落個煲度，再翻熱，等佢有啲焦香味咁嘅。咁至於隔離呢度咧，就係燒雞個爐啦，我估嘅咋嚇，呢度啊隔離有個爐，就應該係燒雞嘅。呢度咧就寫住台山黃鱔飯，煮飯啦，睇完啦，咁啊而家咧12:21，餐廳就已經坐到咁噶啦。咁啊，我哋擔心冇位啊，餐廳冇位啊，開車開到門口嗰度，咪叫老婆落車望望先。好在有位，依家咧已經坐滿啦。咁啊啱有台客走咗咯，即係狗嗰度啊，一定要早啲啦。晚黑就你預5點鐘嚟到咯，係再晏冇位，同埋因為要等都幾耐，佢唔係話嗰啲喺後邊煮好晒好耐啊，大家都見到啦。我食下又可以同大家吹下水，咁你知道係其實係要慢慢等啦，又滑喎又燶，就好似細個唔識食開始食雞翼嗰種感覺啊，焦香味。個煲底要夠溫度先。人哋咧阿靚女咧就已經講好咗㗎，我哋都知道，都唔係第一次嘅，就係會等好耐嘅。咁啊，我哋都等咗好耐啊嚇。但係咧佢就唔係話嗰種整定先㗎噃，係真係現場煮㗎嘛。啊，個飯都未炒好，咁就你落單先炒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睇下飛機。我哋上一集嘅時候咧，咪講到話想去馬來西亞嘅，咁我哋一定係會去坐亞洲航空㗎啦。咁啊，一定係揀啲平嘅，但係又唔係紅眼嘅航班，因為紅眼航班即係嗰啲
凌晨坐到去天都未光嗰種牙比，好似呢一種咁咧，係咪？價錢係一樣嘅，但係其實我哋會揀翻上邊呢一款咯。咁啊喺澳門飛澳門飛吉隆坡譬如話呢個2點35分飛，咁即使話我12點去到澳門機場就已經足夠㗎啦。咁12點去到澳門機場，即係我哋7點鐘起身喺廣州，咁啊一路去到澳門，咁啊過關就完全足夠時間㗎啦。因為而家電子過關。係，但係有個小問題咧，就係因為我哋澳門係好特殊㗎嚇，揸護照過關係佢要查過晒你啲資料先得嘅，就唔同香港。香港咧，只要你有護照就俾你入香港㗎啦。係啊，或者港澳通行證就唔使睇你機票嗰啲嘅，咁但係澳門咧係需要嘅，唔係啊，咁所以需要多少少時間嘅，唔係啊，上次試過啦，就俾人查過啦，係個個都要查嘅，唔係淨係查我哋㗎，因為佢驚我哋逗留喺澳門防沉迷啊嘛，係嘛？係啊，上次查過啦，所以預鬆少少時間，我哋可能會7月份先去啊，而家講好早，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嘅燒排骨又到咗啦。咁咧，我哋要求唔斬嘅意思咧，就係阿師傅係會咁樣切開嘅，唔係成頂嘅。但係咧，唔斬嘅意思咧，就會同喺中間斬開佢。今日超飽咁。哇！全部都係肉喎。不過好彩等人有個白飯啫。咁我揀嚿邊呢啲咧，揀嚿細嘅。今晚仲要食啊！睇上去佢蜜糖唔算勁多嗰種，咁啊都有好處嘅。嗰啲咧就甜同埋香脆啲咯，好辣好辣，同埋好熱嘅，哇！唔得，哇！熱到啊！熱啊我都話。新鮮。係嘛？我喺樓頂啊，去廁所聞到佢喺度燒。係嘛？喺樓頂燒。啖肉正啊！同埋佢又唔係好肥嘅排骨嚟嘅，喺排骨之中呢個算唔肥嘅。佢因為唔肥咧，咁所以佢就冇話燒到好燶好燶。尤其我揀呢個部位，但係咧佢都係會有燶邊嘅。譬如呢一度咁樣，都係會有燶嘅。咁淺嘗即止其實冇問題嘅。日日食咁梗係唔得啦，最好啊。不過就真係要等得耐啲咯嚇。呢個餸啊，我女好中意。師傅咧就唔算話醃得好多醃料嗰種嘅，同埋肉咧就唔算話勁多勁，因為咬佢好多肉咁咧，佢就啱好。咁啊，因為大家要考慮埋價錢呢樣嘢啊。佢嗰個係幾錢？60幾蚊嘅喎。係啊。係啊。一排喎。呢度2斤肉有冇啊？有啦。起碼2斤肉。大嗰個唔係上肉喎，唔係肥肉嗰啲嚟嘅。有幾雪藏嘅唔少錢啊。係雪藏都要錢嘅。20蚊一斤你計下。幾肉夠頂。斬到嚟一半嘅咋，斬到嚟呢度。所以你睇到呢度乾嘅，五味燒。嗱，呢度最好食。係呢度最好食，不過唔好啦，太大嚿啦，我食嚿細啦。哇，都仲係好熱，都幾多肉喎呢一嚿。仲有隻貓添，好中嘅隻貓又走咗出嚟喎，仲有隻貓添喺度食緊。你係幾時食？佢食緊雞嘅，貓係中意食雞嘅。比較雞皮、雞骨佢可能咬咗好耐啊！個黃鱔飯終於到啦，好大煲啊！係，佢係好大煲嘅，師傅搞好耐嘅。哇，好正喎！佢係攞翻佢啲飯煲好，佢再炒翻，擺翻落煲嘅。煲好啊，煲好煲仔飯就攞翻出嚟炒黃鱔，再揼翻落去。咁呢個就啱整起嘅黃鱔飯啦。佢話呢煲係細嘅。嗱，我哋已經揀咗煲細嘅啦。大煲啊，食唔晒。大煲肯定食唔晒啦。我哋其實攞啲翻去食。其實係為咗今晚都繼續有得食，今晚冷煮飯咁解嘅。廣州市中心嚟講咧，黃鱔飯咧呢間係算好食嘅，我認為，即係都食過不少啦嚇。係，而且咧佢係標榜台山嘅做法嘅。咁你話夠唔夠翻到去台山咁好咧？又好似真係台山好啲嘅，但係嗰度係台山啊，呢度係廣州。50幾蚊冇咁大。係，台山反而50幾蚊冇咁大杯。飯咧就呢度多啲。但係咧，如果講到鱔咧，確實係翻去台山多啲，呢個係真嘅。佢係沖多啲，譬如話海晏鎮咁樣，我哋上次翻到去，佢就有啲更特殊嘅香味，更香嘅。
呢度咧就台山好多種熟嘅。冇錯，老婆講得啱。台山好多種唔同嘅做法。阿姐，你叫佢整住個西飯先。每個鎮都唔同。嗰個鎮一粒粒嗰啲豆啊。即係嗰啲青豆。係啊。哦，呢度就冇，每個鎮做法都唔同。係。師傅炒到冇得停。係好香嘅，有啲葱花。阿師傅成手葱花咁樣掟落去。佢唔係炒飯係，因為你點都要煲咗呢個煲底。煮好啲飯再炒，咁咧仲要啱啱煮好嘅飯去炒咧，就已經係一個好難嘅事情嚟嘅。睇嗰啲飲食節目咧，講啲叻嘅炒嘅師傅咧，佢係可以將嗰啲啱啱煮好嘅飯炒到好似隔夜飯咁嘅，有好勁嘅師傅嘅。係啊，呢個師傅就係啊，佢係飯啱煲好嘅，煲邊咧仲有嗰啲飯漬嘅睇住嘅，然之後咧就攞去炒咯。炒好耐嘅，都唔係豬油嘅，飯嚟嘅。台山嘅做法就係咁啦，佢係會先攞個飯煲煮咗啲飯，咁大煲咧已經要煮好耐，佢得一個。因為整唔到啲。整唔到嘅。飯焦。然之後將啲飯整起佢，然之後再攞去炒嘅，咁樣噶。炒起身咧，啲飯咧，所以黃鱔台山黃鱔飯咧，好容易咧，嗰啲飯咧好似一劈糊咁樣嘅，整得唔好嗰啲，呢個完全唔會有嘅，但係又唔會話。好硬咯，咁啊有好多考究啊，米啊，阿師傅嘅手勢啊，各種啊。啱先我聽到啦，你一落單，馬上要煲飯。係啊，一落單就要煲飯，就唔會煲好先嘅。煲咗之後你就炒就容易啦。係。你剩翻炒啫嘛，煲飯先至係時間。後來炒都要等好耐嘅，咁啊所以咪耐啲啦。係。嗱，隔離呢張台咧又有客人嚟嘅。而家咧已經係1:12嚟嘅。嗰啲天氣預報咧，原先就話今日都會有狂風暴雨嘅。原先我哋係諗住去附近玩，譬如中山啊嗰啲咁嘅諗法，都係唔好去啦，落雨啊嘛，一滴都冇，係一滴都冇啊！你唔信佢又唔得喎，係好乾爽嘅啲米。啲黃鱔又拆咗，咁同埋咧佢咧呢度啊。就冇話我哋去第啲台山黃鱔煲仔飯咁咧，佢會講埋要幾多斤黃鱔，咁我相信都可以嘅。咁啊，你嘅價錢嘅啫。係啊，俾錢啫嘛，係嘛？俾錢咯。係啊，咁佢都係就按人嘅份量啊。得啦。佢鏟到啲飯焦出嚟，不過呢啲好燶嘅。呢啲好燶嘅。佢係唔係為咗俾你食飯焦㗎？係落好多油去令到佢呢件事情更快咯。大煲。係。翻到嚟芳村咁啊，幾個餐廳就要試嘅。呢個咧，我哋應該已經係第3次嘅。我哋好少餐廳咧係會去3次咁多嘅，呢度係其中一間。鱔煲仔飯都係第2次食，不過我感覺上好似仲好過上次。係，我感覺上好過上次。上次試過一次，好似唔知爭咗啲咩咁，可能當時師傅翻咗屋企放假。係。第一次冇咁好食嘅，係濕啲嘅，係都 OK，係熱緊啊要乾爽。今次乾爽啲，不過等我好單169蚊，咁又係嗰啲淨係食到一半嗰種啊，雞食得多啲咯。應該係個煲仔飯係43蚊，雞係40，跟住排骨70，應該係咁啊嚇，因為按我判斷嘅啫。咁啊茶位就3蚊一個咯。咁啊同埋咧，阿師傅終於停咗手。從我哋嚟到依家，佢終於都停咗手。而家係1點半，咁啊已經冇人落單㗎啦。煲仔飯我講，再落單係2點㗎啦嘛，咁㗎嘛，都仲好多客人喎。接落嚟咧，我哋就會行過去綠居路嗰度。咁啊喺路上咧都簡單同大家講下交通路線，以及喺嗰度再去市場買餸咯，消化下其實係。我哋又食飽飽，依家差唔多2點啊1點半咁行翻出去外邊，呢度係花地村啊，係咪咁叫啊？可以咁講啊嘅地方啊嚇。再往前行咧，就係出翻去外邊近綠居路嗰邊嘅。係咪會經過順義路嗰啲咁樣樣嘅？應該前邊往右轉就係去洲頭咀隧道。
嗰個方向嘅。我哋嚟到呢度冇錯，咁喺左邊啊，啱先我講咗，左邊呢度出去過去就係洲頭咀隧道，係嘛？冇錯，啊右邊係洲頭咀隧道，中市，係左邊去就係中市市場，啊行前啲就係嘅啦，即係肥佬諗嗰度啦，就往呢個方向行過去，咁行過去大概15-16分鐘到啦。一次我哋經過嘅時候咧，大概係農曆新年之後啦，好多人開車經過嘅。咁當時係都仲係一塊爛地嚟㗎嚇，依家係點咧？唔知道。咁啊，可能去到睇見都仲係一塊爛地，咁我哋就唔過去啦。不過我都喺社交媒體睇過人哋講過話，入得到去嘅，但係就好多設施肯定係未完善㗎啦。係呢度入唔入到？唔知我哋呢個方向入唔入到，因為我哋睇嗰個人咧，佢係坐船過去嘅。去睇下先啦嚇，可能我哋開車就喺呢個方向過嚟嘅。我哋先頭講嗰個咩大家福咧，咧就喺嗰個位置，有部車停住嗰度。食追雞呢度都係呢度都唔差，呢度好。我哋最滿意就係嗰個遮雞煲，係啦。最有意外驚喜得嚟，價錢又合理，又唔使等好耐。雖然嗰啲等好耐都好好食煲仔飯，但係確實都有點而耐啊！呢個係事實嚟嘅。咁啊好嘢食係要等嘅嚇，但係個雞煲真係好，一坐低點咗就好快送上嚟啦，又好食嚇。咁啊，其實已經俾我哋差唔多食晒嘅，剩翻少少今晚炒條菜啊，或者點樣樣咁。係又為咗個貓咪嚇。貓俾我餵到飽。應該先頭有人攞隻狗嚟，嗰兩隻狗咁，所以隻貓唔走出嚟嘅。狗唔食得。因為嗰個貓係流浪貓。未必係流浪貓，係村迷嗰啲貓嚟。嗱，大概咧，我哋要去就係嗰個方向啦，嗰個方向，嗰棟樓嚇。立白中心嗰度行。係啦，就係立白中心咯，咁啊慢慢行下啦嚇。望山跑死馬。係啊，行下先啦。呢個方向啊，大家睇唔睇到塊牌上邊寫住洲頭咀隧道？即係去邊咧？即係去沙園市場嗰個方向嘅。咁啊，過河南即係海珠區，呢度係荔灣區，即係以前嘅芳村。就打算嚟呢個地方，呢個係效果圖，究竟係點咧？唔知道。咁啊，效果圖一定係靚過實際，呢個係好正常㗎嚇。大佬，你睇下邊度係咁嘅？冇可能嘅。白天鵝反而矮到鬼。係，佢唔畫出嚟，佢唔會畫出嚟，將啲視覺重心擺晒呢邊啊嘛，係咪？咁嘅咯。燒煙花就係呢個位置。係，燒煙花就係呢個位置。咁咧就喺大概呢個方向行過去咯，呢度。咁原來咧喺對面仲有個基督教芳村堂嘅噃，就喺呢度。係啊，好多基督教堂，我哋慢慢睇下，都好多。荔灣多，東山多，越秀反而好似唔多，都有。呢幾日咧連場大雨，今日咧其實都係預告話有雨，不過即係又錯咗啦，天氣預報。咁啊，有另外呢個係另外一回事。如果去到以往咧，差唔多係已經到5月1號嘅時候咧，就會好熱㗎啦。好似我哋而家咁行緊咧，係唔得嘅。我係唔會咁樣行嘅。但係咧，今日呢啲天氣唯一一個好處咧，就係好似而家咁行咧，都唔會覺得好辛苦，有少少涼意，都不知幾舒服。食飽飯散下步。遲啲熱啲啦，熱啲就冇咁樣嘅可以食飽飯慢慢行啊，或者行商場啦。仲有漁村啊，食辣菜啊，魚生喎，我覺得係。呢度呢個係白天鵝。係啦，嗱，呢個肯定認到啦。呢個就黃沙海鮮市場。係啊。係咪？呢個紅塔。係啦，咁然之後咧就係呢個地方，呢一個啦，就係呢一笪啦。呢一笪起嗰陣之前就係咁樣樣噶啦。呢度咧其實就係綠居路啦，以前。立白中心你睇到啦。立白中心。哦，唔係呢度，搞錯，呢度唔係呢度啊。呢度起晒樓。係呢度變咗一個樓盤，係上邊立白中心隔離嗰個，係咪？原來係海珠區。咁啊，再上呢度就海珠區咯。呢一笪就海珠區貴價住宅樓，即係咩太古倉啊嗰啲咧，就喺呢度啦。跟住呢度有2條隧道。下邊又有隧道喎，呢度。跟住嗰度有一條。就係嗰個一個連接河南，一個連接河北。呢個位置就係芳村。冇錯啦。咁至於洲頭咀隧道就係呢條咯，咁樣過去嘅。嗰個位啊，就係嗰個位啊。
只不過就一路收埋到嚟呢個位先落去。老婆仲話睇到番禺啊，唔重要啦，我哋而家去驗收下臘八隔離嗰個碼頭係點啊？藝術中心啊！我諗其實好多人都係好似我哋咁過嚟睇下，趁住今日冇咁熱都好嘅。嚟到呢個位置啦，咁啊呢度係啱啱開始嘅啫。嗱，嗰個位置咧就白天鵝賓館啦，啊大家應該睇到啦。咁面前呢度就珠江河啦，呢個白鵝潭啊嚇，係咁叫啊。咁對面嗰度應該古倉嗰個位置，大概係咁啦嚇，係海珠區嗰個方向咯。有時候我哋都會揸車經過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往前邊呢個方向一路行過去，咁一路行都需要行20分鐘左右啦。但係呢度咧真係變到靚咗好多，原來都係有巴士入嚟嘅。782號芳村碼頭呢度就叫做即係信義路。繼續要往前行，而家有少少驟雨啦。咁啊喺呢個方向行出去咧，原來仲喺度做緊工程嘅。咁啊以前咧呢度咧就係酒吧街，食下嗰啲宵夜大排檔啊，咩遮雞煲啊、羊肉煲嗰啲咯。咁啊呢度外邊仲整緊㗎。而家咧就變咗好多咖啡店嘅，有好多咧都係仲未重新開放翻啊，招咗租啊。好似啲咁舊廠房咧，呢度咧就係信義會館啦。咁咧係上世紀60年代嘅時候咧，一啲廠房嚟嘅，咁啊蘇聯式嘅廠房嚟嘅。依家咧就已經變咗呢啲餐廳啦嚇。咁啊都有啲展覽，譬如裏邊有個廣繡嘅展覽啦。呢度呢個唔係餐廳嚟嘅，呢個好似係賣茶葉嘅。都係會有餐廳啊、停車各方面嘅，但係好唔會太難停啦嚇。不過我哋今日唔入去。我哋嚟到呢度見到咩啊？多做工程啊，攔住咗嘅。哦，咁啊睇嚟只能嚟到呢度打住了呢個啦。咁嘅啫，淨係睇得到。哎呦，係確實可以去得到碼頭啊！嗱，而家過去黃沙食海鮮咯，可以喺呢度直接坐船就去到嘅。哎呀，都會急到咁急。咁急住就要宣傳。宣傳就話。係啦。咩嘢？唔係乜都冇啊！唔係仲要預約啊，大佬。嗱，白鵝潭藝術中心碼頭呢度係出口。預約啊？唔入得嘅，完全唔係預約，呢個係坐船㗎。係啊，唔入得。好啊，嗱，嗰度嗰邊嗰啲人咯，係啊，咪過到咯，係過得到嚟嘅。不過啱先聽見嗰個靚女講啊，咩都冇嘅，全部都係爛建築，都睇下啦。既然都嚟到啦，冇錯，成個芳村都挖到爛晒。最靚就係呢度，據說以後呢度咧係一個世界級嘅建築物啊嚇。但係當然亦都會有好多本地人喺度吐槽佢話整到好難睇啊咁啊。喺個江邊係咯，唔知啊嚇。咁啊對面就白天鵝啦嚇，睇過嚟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個樣呢樣嘢咧，即係只要唔好太離譜咧，我覺得譬如好似廣州元大廈就啦，叫難睇啦。都唔難睇嘅。其實最緊要你係點樣擺喺咩產品上邊嚟做正向嘅宣傳，譬如話一個剔咁樣。如果你是但擺個茶壺上邊，你覺得好難睇係咪？喺波鞋咁你就覺得順眼啦。係珠海大扇貝好睇，呢度有寫嘅飛虹景觀橋，同埋美術館、文學館、非物質文化遺產館、遊船碼頭，即係呢度啦。過江渡輪，咪一坐船就過到去，大概係呢個位置。嗰個位置就黃沙，啱啱開船啊，就係坐住啲輪渡，好平，唔知1蚊2蚊咁啊過得到去嘅啦。真係唔熱啫，熱就真係神品啦。唉，但係都好多人嘅喎嚇。以後呢度咧，冇樹，係又唔近地鐵。地鐵都慘，即係你行過嚟，地鐵有通道過嚟咪好咯。冇咁你步晒過嚟啊，命都冇啊，咁咯。係啊，揸車又唔係廣州人唔慣揸車啊嘛。於呢度咧就應該係一個棧道嚟嘅，即係
落咗船咁樣一路行就未整好啊，仲整緊，一路行咁咧就可以行到去嗰度。咁啊最方便嘅方法，即係我講以後啊嚇，呢度如果有個棚遮遮嘅，咁啊喺對面黃沙坐船過到嚟，咁啊一路行呢個棧道都幾靚嘅。望佢唔會變成下一個海心橋，海心橋靚唔靚？靚，真靚。喺嗰個位置人行橋嘅，好有創意。但係作用咧，冇錯，我講嘅白鵝潭大灣區藝術中心就係呢度啦。咁佢係會做商場啦、賣波鞋啊、奶茶啊，因為還是係做演唱會咧，唔知道嚇。藝術中心可能演唱會啊，又或者係嗰啲電話嘅發佈會啊、汽車發佈會，我估嘅咋。因為珠江新城好多嗰啲劇院都會做呢一樣嘢嘅。以前係飲飲食食喺綠居。有綠居路就係飲飲食食吃喝玩樂。第一次同老婆拍拖就係嚟綠居路嘅啦。咁依家咧就變成睇藝術嘅地方。以後啊，咁啊有啲文化修養都好嘅。呢度最多人啦，應該呢個平台係最熱鬧嘅噃。好多遊客啊，本地遊客啊喺度嘅，外地都應該有啲咧。都有場 show 咁嘅喎，嗰度擺晒啲凳咁嘅喎，呢度啊。有時候咧，我哋會喺手提電話度睇下直播，講其他地方有咩玩嘅，大家估下呢個係咩地方？全部都係人，係啊，大梅沙，深圳大梅沙，幾誇張。睇見啲人都驚啊！同埋咧嗱，呢個地方又勁啦啊！汕頭小公園又話粵西啊狂風暴雨，幾多遊客，所以天氣預報咧，你唔信佢又唔得，你信佢咧，咁咧放假日日都喺屋企咯。啊，汕頭啊，入去就係內館啊，即係裏邊睇藝術展嘅，咁都多人啦。先頭又話匆匆開放嗰句説話，我全部要收翻晒啊嚇！呢度仲要預約先入得到去。我哋唔入去啊嚇！我哋唔入，因為我哋準備去中市市場買啲餸，今晚翻嚟食飯。跟住冇玩啦。都係便利店賣嘢啊！咁咧，連平時紅色嗰啲都賣晒，要買呢啲貴嘅，超級多人喎！啊，餐廳都坐到滿喎，呢度係立白中心啊！咁啊又有便利店啊，又有餐廳啊、奶茶鋪啊、星巴克啊，各種都有嘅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咧就打算行翻過去地鐵站嗰度咯，嗬，中市市場啊，去買餸。咁啊，嗰度咧前邊正前方嗰間爛廠房咧，就係以前嘅綠居路其中一部分啦嚇。咁啊，而家基本上已經拆得七七八八㗎啦。今日咧嚟綠居路行咧，真係感觸良多。以前呢度就係食宵夜嘅，滿記艇仔粥。咁啊，第二個係第二代滿記，我都從第二代開始食嘅。咁啊，到咧嗱，前邊就係嗰個位置啊。以前同啲朋友咧踢完波喺對面踢完波啊，就過嚟呢度食宵夜。呢度有就喺個橋底嗰度。而家唯獨剩翻一樣咧，就係上邊條人行天橋啊，只有剩低呢個啦，冇啦，就係過對面上市路嗰邊咯嚇。因為全部都係大工地。嚇，全部都係工地，一係起好，一係就商場啊嗰啲咯。開啦，佢都要。嗱，綠居路嘅唔係滿記嗱，已經變成咁啦，以前嘅。而家咧就得翻條橋。可以踢波啦，有足球啦，又有食宵夜。啊，打羽毛球啦，嘿，好多啊！而家又變到高大上咁咯。滿記，剩翻嘅咧就係呢條橋啦。咁啊，即使過到去上市路咧，都已經係完全唔同嗰個樣嚟㗎啦。嗰邊係會更多工地咯，更多。成個方圈，睇下嗰啲開發商全部將嗰啲江邊嗰啲地攞鬼晒。有個馬嗰啲地
成日去玩要睇。睇下全部都係大綠居路就係咁啦，依家仲有車入去。入唔到去。係啊，依家入到車入到，入到人有人行出嚟啦，不過係爛地啫嘛。往前行少少嘅芳村地鐵站啦。阿婆牛雜喺呢個位置。即係正宗阿婆牛雜啊！係啦，再前少少，有時佢喺呢度擺嘅。正宗嘅阿婆。最正宗啊！而家啲全部都係假嘅，可以講啊。一定係假嘅啦，唔使問佢啦。因為阿婆已經退休咁多年啦。同埋，就算真係所謂退休漫步真係有傳人都唔係嗰種味道啦，係嘛？係啊。我攞花生醬嚟煮㗎。就係呢個位置。呢度咧落去咧就係芳村隧道啦。咁啊，我哋成日去西朗市場啊，各種咧大多數都係會經由芳村隧道翻屋企嘅。喺呢度一穿出去咧，經過黃沙嗰個轉彎位咧，嗰條路啊，西關嗰條路咧，咁啊上去咧就係內環路，咁啊翻到屋企，好方便嘅。我哋又翻嚟地鐵站口啦，咁有好多觀眾問過我哋，如果想去中市市場買雞，點行咧？最方便嘅辦法就係呢一度啦，芳村地鐵站呢度係 A2 出口，嗰度寫住嘅。咁我記得係落樓咧就要行嘅，上樓咧就有手扶梯嘅，咁啊都唔係好遠嘅啫，就係呢度。咁啊喺呢個窿仔行入去，有個阿叔走入去嗰度咧，度咧就係離地鐵站最近可以買到比較好嘅雞嘅地方啦。咁啊同埋咧，啱先我考個老婆點解叫綠居路，因為佢好熟啊，對呢度啊。咁我考佢點解綠居路，佢唔知喎。佢真係咧，因為以前咧呢度近江邊啊，咁啊係好多疍家人咧喺水上邊住噶嘛。咁啊久而久之請佢哋上水上邊住啦，唔好再住喺條船度啦。咁啊所以咪稱之為綠居咯，綠地居住咁解嚇。所以咧久而久之就變成綠居路，綠居路就係咁啦。佢竟然係唔知嘅。咁啊廢話少講，我哋入去買喺呢度呢個口行入去，好方便嘅啫。我哋買完餸之後咧，兜轉轉就可以翻去先行金記嗰度攞翻部車翻屋企嘅啦。呢度可能因為係中午時分咧，啲檔主收晒檔㗎嘛。龍龜脆皮燒肉20蚊一斤，又收咗檔。前邊應該都有啲嘅，因為佢唔同話嗰種固定嘅市場啊。咁咧即係收工時間咧係可以自己安排嘅，賣晒咪走咯。譬如好似呢度咁樣賣雞咁啊，已經有啊，一籠擺住喺度。如果講到市中心咧，就呢度最多咁啊。番禺中村都有不少嘅，但係嗰度係揸車，起碼半個鐘頭到45分鐘咯。有啲菜販呢度賣菜咧，又有呢度賣下呢啲手袋啦，又有街坊喺度打下麻雀仔啦。油仙喉嗰度咁藝術嘅地方，突然間嚟到呢度咧，又好似本地居民好有風情嘅地方啊嚇！就有啲香蕉2蚊半，仲未熟添喎。呢啲就係煙火氣啊！老婆講，青瓜2蚊半。點解我哋咁中意嚟中市咧？因為即係對綠居路情懷好多。其實以前綠居路咧，即係唔好講一樣，係差唔多咁上下。只不過綠居路咧，我真係唔知。係啊，只不過綠居路咧就多啲大排檔咁啦嚇。係艇都搬上陸上邊住，咪叫綠居路咯。係唔係可能係直頭係啊？呢度又有麵檔啦，腸粉4蚊啦，好抵食嘅。同埋呢個好準稱嘅買菜嘅話，因為買啲菜啦，嗱呢檔到上市中市市場咧，
就係嗰度賣青瓜係咯。係咯，費事再行落去。咁同埋中市呢度咧個名咧，因為呢度附近咧有條路啊，叫上市路嘅啫，唔係股票嗰種上市喎。應該會有上市同埋中市，呢度就係中市，但係下市有冇試過聽過咧？我就真係冇乜印象嘅。度生活咧就好簡單、好淳樸嘅，咁啊冇乜太多古靈精怪嘢啊，花巧嘢嘅啫。一陣風咁。哇，幾靚啊，夠天然，係嘛？又夠大隻。我隔離仲有檸檬添，5蚊4隻。度咧有好多嘢買嘅，咁啊都係啲小商販啊賣下青瓜啊，嗰啲形狀好奇怪嘅蕉啊，又係啲農民攞出嚟。如果講到喺廣州市中心咧，呢度都算啦嚇，1號線咧，咁啊有個地方好似趁墟咁嘅感覺咧，就只有中市呢度啊，連西朗都唔算。如果你話第時咧，即係呢度唔拍嘅咧，係同埋咁有生活氣息咧，咁啊其實啲人可以去完嗰度睇完，咁啊過嚟呢邊，跟住就過嚟呢度買下餸，行下都好啊。咁至於我哋成日所講話肥姨粽咧，其實就喺呢度行前少少嘅啫，係呢度轉右，係啊，轉右呢度就過去肥姨賣粽嗰度嘅啦，好好食。我哋食過幾檔啦，都大話真係冇佢。係啊，嗱，因為一路行咁啊就係嘅啦。前邊有個白色衫阿姨嗰度係嘛？有冇認錯啊？有咪買咯。肥姨有冇開工啊？嗱，有個阿姨企咗喺度等住嗰度白色衫阿姨，嗰度就係肥姨台山粽，好似係台山風味嘅，10蚊4隻。嗱，鹹蛋黃蛋黃鹹肉粽10蚊4隻，2蚊1隻，梗係買啲啦。買粽啊，1蚊4隻。開得車嚟，梗係買埋佢啦。係啊，亦仲有鹼水粽都有嘅，佢哋呢度2蚊隻。排骨綠豆。我要呢種8蚊2隻。6隻粽收14蚊，真係不得了。排骨嘅綠豆啊！而家咁搞嘢而家。買咗粽係最緊要一樣嘢，一樣任務啊已經完成，咁啊繼續往前行。呢度好窄嘅呢條路，咁啊行翻出去咧就近類似好友多嗰邊啦。如果大家知道即係沃爾瑪嗰邊咯。喂嗱，而家又俾翻擺咯喎，又賣下金啊、橙啊、菠蘿啊咁樣嘅。仲有呢個係1蚊1斤，唔知咩瓜。青蘿蔔係，唔隻蘿蔔。唔使剝。而家又所谓的老抽、生抽，它都是都兑酱油啊，那个调料。我哋又玩咗一日，又買咗好多餸啦，又亦都係時候翻屋企啊嚇，咁又可以有1-2日唔使買餸啦，係啊，最多1-2日嘅啫。咁下集見啦，幫忙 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 啦，下集見。